呢4個月你哋做咗啲咩嚟啊？呢4個月嚟，你諗住點樣去踢最後一場波？如果我哋最後一場波咧，想有啲嘢睇嘅咧，就揾啲對手咧就越渣就越好。我哋練咗咁多次波，如果都仲係連個波攞唔到、俾唔到、射唔到、斬唔到，其實真係冇乜嘢睇嘅。我哋練咗咁多次波，俾咗咁多次睇片你哋，去埋集分都冇乜轉變嘅話咧，我覺得呢隊波未必係適合你留低嘅隊波。國師，上一次咧，我哋好容易俾人哋咁樣打穿一啲嘅單刀嘅情況，多2-3分鐘就輸第一球啦。OK， 咁好快已經第2、第3球已經輸咗。我唔想大家因為失完一球又一球，令到成場波已經冇晒士氣。OK， 大家頂得幾耐得幾耐。我咁樣去做個即係 summary 就係上半場咧，我哋打和到0-0都踢得好，但係我哋下半場咧，我哋贏唔到咧，其實就唔應該。足球就係咁樣，你上半場守到下半場，你有1-2個 chance， 可能你剔到，咁我哋就會贏咗第一場波。嗱，有一樣嘢特別要講就係，我今日其實只係換咗一個人。我想話俾你哋聽就係話，其實足球咧，如果有空間底下咧，我一定換晒人。但係有時可能你見一個比賽咁 close 嘅時候，教練就未必會有調動。足球好習慣，有時一場波一個換人都冇，都好正常。所以你哋都要習慣，如果喺後備有機會冇得踢，咁唯有你哋要做嘅就係爭正選。所以要維持隊內嘅競爭就係呢個意思。OK， 一個禮拜咁進步緊，開心嘅。但係你哋千祈唔好滿足 ，push 自己多啲。人哋要真係見到你得定係唔得，冇得呃人嘅。OK， 所以俾心機，加油要加操。Thank you。一班後備球員即使未能正選上陣，都默默加操，等待為櫻花出戰嘅一個機會。呢班冇踢過啊嘛，冇踢過踢得少咪只係要加操咯，唔好嚟到唔可以嘥個場。有時咧，等佢哋覺得呢班咧踢完啦，呢班咧就喺度加操咁樣樣，等佢哋覺得下次唔得，我下次一定爭正選。有冇後悔參加呢個節目？咁我冇喎。咁你得到啲咩？我得到一班隊友同埋自己。好攰啊！要唔要落場啊？聽住，邊個跌咗落隊啊？全部由頭做過啊！3、2、1轉，最後20秒頂住 ，come on！ 阿 Daniel 冇問題嘛？冇 OK 係嘛？冇問題講嘢㗎，我見你冇講嘢。5、4、3、2、1 ，OK， 好得。唔係啊，真係唔係我知你啊！真係好難過，唔係你真係好叻，你真係好叻，辛苦你啦！我之前以為你做咩咁誇張講到辛苦，我企喺隔離都覺得好辛苦，我隻腳好攰，我真係好攰，我睇我好搞笑，好得意啊！好叻啊你！決賽就嚟睇你嘅老闆，你唔係賣樣嘅，我唔係賣樣嘅，你都係賣樣嘅，但係你都係賣實力嘅，係 OK， 喂，唔好搶你風頭，你快啲！喂，高怡話過唔再喊嘅，係啊，唔係呢個係開心嘅眼淚係 OK 嘅，決賽嚟睇。